你一知，水中寶索降土集齊修補、重塑、填補3大功能，適用於潮濕或者喺水底嘅物件。廚房喉管就最啱用啦。例如廚房星盆底嘅食水喉，櫃入邊一定放咗好多雜物，好容易就會撞穿水喉漏水噶啦。呢個時候就需要一定硬度嘅物料去修補啦。只要用完索降土之後，20至30分鐘佢就會開始凝固，等1個鐘佢就會乾透，咁之後就可以再打磨上埋油漆噶啦。而佢亦都符合咗食水接觸安全標準，喺接觸到食水嘅地方都可以一樣使用。雖然其他牌子嘅同類型產品一樣可以喺水底使用，但係就冇呢個食水安全嘅證書啦。所以話用水中寶索降土的確係安全好多㗎。